咁我哋而家咧就有個少少任務嘅，就要傾我哋嘅夢想啊！咁不如我問你啊，Wendy，你有咩夢想啊？想咩？如果豬仔有夢想嘅話咧，應該係唔使喺度回答呢啲問題啦。你咧有咩偉大夢想想喺呢個盛會度分享？講到夢想呢樣嘢咧，你一樣嘢係未幫我成真嘅。係啲咩啊？你真係唔記得咗？你記唔記得你哋彤彤去咗揾 Ryan Reynolds，然之後我 message 你，我同你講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同阿彤彤握下手，然之後再同我握手？我同 Ryan Reynolds 握手。隔咗幾多浸啦？一浸兩浸四浸，冇洗㗎，冇洗手㗎。係真係冇洗手，幾個月冇洗手。幾個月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嗰條路應該係 Ryan Reynolds 同我彤彤握手，彤彤同阿張握手，然之後我再同阿張握手。夢想成真咗，咪隔咗。夢想成真，夢想成真咗，好開心啊！好開心。恭喜你啊，幫你實現咗夢想。你好耐冇見啦。